好，应该开始咗啦。咁啊，你可以见到你嘅掣啦，系啦。因为今日系封烟录音啊，系啦，咁应该录紧。今日翻嚟第二节，翻嚟第二节，系啦，第二节咧，而家夜晚都系夜晚嘅时分啦，吓。咁啊，我哋讲翻嗰个逃犯条例先喎，吓。系，冇错。系咧，星期六咧就喺立法会上演一场激战啊，吓。是啊，咁啊呢场激战未完，即系好多下文啊。正如我哋所讲，咁啊其实听日出街嘅时候，可能都仲有第二场激战。不过咧呢个礼拜一嘅时候咧，佛诞即系今日咧，咁啊发生咗都好多嘢嘅。系啦，嗱咁啊，首先有发生咗啲咩事咧？有好多人去报差馆喎。阿 Johnny， 你讲讲啊。嗱，咁啊，范国威啊醒翻啦，范国威去咗报差馆啦，去咗警察总部啊，即系湾仔。咁啊，即係告人，有人襲擊佢啦。咁如果睇翻片段，大家都記得，其實應該係有人扯咗佢落地嘅。我就睇到何俊賢隻手就推推佢，但係咧，我後屘再睇翻條片，再清楚啲啊。嗯，就應該咧係佢咧全程壓住喺周浩鼎下，將周浩鼎壓喺下低。咁應該係周浩鼎縮咗，佢下低就冇咗人壓，所以就咁跌落去嘅。係，因為咧佢全程係。在周浩鼎的头上面压，我见到条片压啦压啦咧，见唔到周浩鼎的头啊，咁佢梗系下低闪咗去第度噶啦嘛，咁所以咧佢下低冇咗嘢承托咧，就成个跌落去啦。系，嗱咁跟住啦，另一个报警咧就叫何君尧，即系我哋吓最中意嘅何君尧啊。咁啊何君尧咧，就做咗点解要报警咧？何君尧嗰日系冇打人，亦都冇俾人打啦，就系叫记者食屎啫吓，食屎狗吓咁啊，屎从口出。咁咧，阿何君尧咧就去咗呢个叫做报案，佢话呢个陶谨申咧系做伪造假文件。嗱，佢点讲咧？佢话咧，即系咧呢个陶谨申咧就即系用呢个立法会嘅名义啊，用一个发咗个电邮，咁啊个格式咧。同埋立法會個秘書處咧好相似嘅，咁啊再有呢個會議資料啊、議程嗰啲文件，咁咧就寄俾啲其他議員，就要求其他人咧就出席個會議。咁咧何君尧咧就話佢咧呢個文件咧就唔係秘書處發嘅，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假文件。係。咁啊，依個都幾其實都幾好笑嘅嚇，因為咧當時啊。建制派咧就冇去參加佢哋泛民嘅會議啦，係咪？咁啊，泛民23個人咧，最終啊選咗陶謹申做主席，咁啊，依個郭榮亨做副主席。咁啊，奇怪喎，郭榮亨咧原來去咗德國，嚇、啊、又去德國嘅，係去德國噶，去德國佢話宣傳香港依個逃犯條例。咁、但係今日禮拜六嗰日唔係仲見到佢？禮拜六好似仲見到佢喎。禮拜六冇啦。禮拜六冇咩？我見啦，唔知我睇新聞佢啲片段，我唔知佢點樣剪出嚟啊，就好似見到佢。佢喺 Facebook 佢就話佢即係依個戰役交俾，即係類似就你哋搞掂啦咁嘅意思咧。佢去德國啊嘛。係，哇！咁啊，希望旅途愉快啦。嗱，我哋講翻啦，講翻依個假文件啦。咁如果依個唔係香即係政府認可嘅咧，咁啊算唔算可以叫假文件咧？其实点睇咧都唔会系嘅，即系咧何君尧真系浪费警力啊！我觉得吓、啊，因为你话嗱，如果咧陶谨申咧以纯粹以嗰个委员会嘅主持人身份发咧，就点都唔会系一个假文件嚟嘅。咁咧，但系佢而家就话佢就扮到好似系秘书处嘅文件咁样样。哦。咁啊，但系即系大家都要明白，嗰个委员会先至系本身系嗰个权力嘅来源。佢係以一個召，即係類似主持人叫你哋去開會咁解，係嘛？因為秘書處到最終就其實佢係負責處理文件嘅啫嘛。係。咁你冇理由秘書處唔肯幫我發文件，咁咧我發咗文件之後咧，咁我就話我嗰份係假文件嘅喎，冇理由喎。即係除非何謹申俄稱嗰份文件，即係係秘書處發出，係由秘書處發出，或者由第三方發出嘅啫。咁你就可能係假文件啫。如果唔係啊，無論點都冇理由會係嘅喎。即係簡單啲嚟講，你代表緊你自己發信息，原本你可能要經你個秘書發嘅。咁而家你自己發咗，咁你會唔會變咗假文件啊？冇理由啊嘛。咁啊，合理嘅。嗱，我認為咧，嗱，依個叫做咧
即係佢啊，梗係見到范國威去報警。何君堯，我知啊，佢見到范國威去報警，佢又覺得喂唔得喎，我都要出聲喎，要唔係咧？好似死咗咁樣。佢要回敬泛民報警，佢又要揾啲嘢去報警。係啦，見你哋報警報得咁過癮啊嘛，係嘛？冇錯。因為佢哋啲建制派議員冇報警嘅喎，佢哋係啊，佢哋係即係。即係有個受咗傷啦，嗰個扮受傷個叫咩啊？嗰個陳恆斌啊，陳恆斌嗱又話整親隻手，咁啊網民揭發佢啦，佢嗰個包扎咧就完全好似冇讀過急救咁啦，嗱急救有幾種掛噶嘛，係啦，咁佢嗰個咧又唔係大手掛，又唔係另外一個唔記得咗叫咩掛啦，咁啊啲人話呢個唔撚係掛啊嘛，哦，唔係嗰個係可能想去學大聖劈掛係嘛？系嗱，唔系佢即系冇啊，跟住砖头又俾喂砖头，跟住又俾记者影到佢咧，只手就冇事咯。喂，你包到好似重伤打石膏咁样样，啲砖头又两手揈揈咯，就三角筋都冇埋啦。唔系，咁你咪诈骗啊？喂，唔系最近都话受伤，最近上演紧《倚天屠龙记》啊嘛。咁佢肯定查咗黑肉斷足膏啦，即刻好翻曬啦，係咪？斷手都係搏骨啊嘛。食咗天山雪蓮啊。差唔多啦。功力大增啊！即刻。嗱咁啊，因為咧，我哋而家見我哋咧就唔係坐低面對面錄音嘅，變咗會搭聲，因為咧我唔知佢幾時講，佢話阿 Johnny 又唔知我幾時講咁樣嘅嚇。咁變咗咧可能會有少少搭聲嘅嚇，咁啊同大家講咗先。系封烟系咁咯，冇办法。系啊，嗱，咁因为即系假日咧，咁啊，大家都唔方便出嚟，咁啊喺屋企录啦吓。嗱，咁我就想即系反而咧提出一个问题啊。今次咧，即系经过咗几次，好似连续三次会咧，都选唔到主席。咁出边咧，坊间咧就开始有人质疑咧，系咪呢个建制派同埋泛民咧有一个打龙通，大家喺度夹粉拉布咧？其实呢个是我哋最即系比较早嘅睇法嚟嘅，即系我哋一我哋当初个睇法就系觉得，即系呢班建制派议员一，佢哋要喺选举之前，即系要攞多啲，即系要攞多啲支持度啦，所以要做啲嘢出嚟啦，要交功课啦。二，即系站喺佢哋立场咧，我唔觉得佢哋系一定要过嘅，但系佢哋一定要做嘢。嗱，个分别喺呢度啦。系。最大分別咧，就係因為依個泛即係建制派議員入邊咧，好多係來自商界同埋功能組別嘅。咁呢啲本身佢哋背後嘅嗰個商家嘅力量咧，其實係肯定唔會話歡迎呢個條例嘅。老實講，即係你話可能可以接受，非常係啦，你話接受出奇，但係咧一定唔行能唔會話好歡迎呢個條例嘅啦。老實講。係咪？咁所以咧，即係尤其是依個石禮謙，一個好明顯一個地產商嘅代言人，佢會唔會係真心去支持依個條例俾佢通過咧？嚇，依個我都好有爭議嘅。所以咧，今次政府即係你揾石禮謙，佢好明顯係真係，我覺得佢都揸流灘嘅喎。嚇，係咪同泛民打龍通啊？大家故意拉下布咁啊，嗰日做到好激烈咁樣咧？我覺得呢啲唔應該字眼唔係叫打龍通嘅，呢啲叫做敵對合謀。係呢個敵對合謀咧，其實係大家冇共識嘅，唔係即係冇夾埋坐低為開個會話嗱你咁我咁，而係一種大家處於一個敵對狀態得嚟咧，有一啲嘢係不謀而合咁去一齊做嘅。哦，即係當年孫吳聯軍係嘛？孫吳同埋呢個孫劉聯軍你應該話嚇，唔係嗱，嗰個就係有溝通有傾過嘅合謀，冇邊啲人叫冇傾過啲合謀咧？嗱，最簡單嘅例子就係打仗嘅時候咧，因為有一個重要嘅位置咧，有一個追擊手喺度守住咧，但係個追擊手咧係個命中率極低嘅，次次都打唔中嘅。咁如果你係敵軍，你會唔會用盡全力去剷除呢個追擊手咧？個答案係唔會嘅。因為佢擺喺嗰個位係非常之有利嘅，對於我軍嘅行動，係啦，呢個就變咗形成一個默契，就係你會留住佢，留住對方啦。係啱。嗱，今次咧，我想講一個問題就係咧，建制派對於依個叫逃犯條例咧，其實佢哋都係有啲説話咧，就透露又話唔使咁急啊，包括依個梁美芬啦、西環契女啦。
咁啊，跟住咧有個好奇怪嘅人士出嚟講啊，就係、是、呢個曾鈺成啊，前立法會主席。咁佢咧就話，如果你再係咁咧，大佢可以直情將呢個叫做咧草案啊，直接上去呢個立法會嘅大會度，咁啊二讀就可以過噶啦，因為你二讀過半數啫嘛，政府提出嘅議案係嘛，只要在席過半數同意就可以通過噶啦。咁老實講，轉態都冇可能轉態咁多人嘅，係過硬嘅。咁佢提出嚟咧。謝偉俊即時和應喎，即時係警告泛民、嗯，如果星期二再發生呢啲暴力場面咧，咁就唯有要將佢過啦。咁係咪同阿泛民暗示，喂，你哋唔好再嚟啦嚇，再嚟咧，我哋都拖唔住局上議大會嘅啫喎，係咪有咁嘅即係通水或者叫做警告佢哋嘅呢個意味咧？嗱，不嬲咧，其實咧，即係其實建制派嗰邊個動向係難睇啲嘅，即係唔會好似民主派咁容易睇。民主派就好簡單，就反對啫。反對，冇錯，就反對啫，係啊。建制派嗰、那個即係嗰個鬥爭咧，係複雜嘅，嗰、那個成個結構，佢係唔可以俾人知道佢哋真正嘅目的係咩嘢嘅。我冇錯，但係佢哋就要喺好多嘅程序入，好多唔同嘅程序入邊咧去攞著數，去做一啲嘢係令你。可能是扮支持你，但是做不成的。哦，是啊，即是揸流灘啫嘛。佢哋就係喺嗰個過程之中，佢哋只要放少少，令到你過唔到咁咪得咯，係嘛？咁而家咧，其實佢哋如果你睇翻石禮謙嘅講話啊，即係我蘇花睇咁耐咧，其實佢係喺逃犯條例嗰個問題上邊，佢哋冇話啊，我要快啲過，佢冇咁講過嘅。其實係啊，佢一路都係以。主持個會議要快啲，即係唔好拖住個程序咁講嘅啫。快啲主要主席咁解啫。不過佢哋咧，其實有個心目中咧，已經有個人選啦，就係、是、謝偉俊。咁啊，謝偉俊大家都知道佢係一個好著名嘅西環契仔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就認為啊，佢和應呢個叫做曾鈺成嘅説話。係，其實有意話俾泛民聽，喂，你哋唔好再今次咁搞法啦，因為咧，如果再咁搞法咧，政府分分鐘會咁樣做，到時大家咧就焗住就投票通過嘅啫，叫佢哋咧就今次咧要睇住嚟啦。所以啊，照你咧，禮拜二即係聽朝早咧，我呢個節目出咗街嘅啦，其實啦，咁應該就唔會發生禮拜六嘅情況嘅，我相信佢哋咧可能就用其他方法係慢慢將個會議咧。用其他方法拖延啦，咁啊建制派亦都可能會全面配合，總之就無求令到呢個喺今個會期啊暑假之前咧就過唔到嘅，即係我個判斷係咁樣啊嚇。嗯，咁我覺得嗱，其實係嘅，因為就算你係建制派，我哋從來都係分析佢嗰個選情，同埋佢嗰個背後力量個角力，去衡量佢點諗啊。因為其實如果對佢哋嚟講最大嘅著數就係將件事拖到去。拖到去選舉嘛，其實係選舉，因為佢九月先復會，咁但係十一月就區選，出年咧就選立法會，佢哋應該下一次先至過咧，就即係可能係對佢哋有利咧。我哋作為一個選舉嘅籌碼，係咪咧？係嗱，其實因為大家都記得，即係立法會有幾可成為咗即係新聞焦點咁耐嘅。哦，係啊，你而家諗下，你係連嗰、那個。即係連一啲名不見經傳，平時係唔會喺電視、無線電視出現嘅立法會議員，都會俾無線用好長嘅時間去做訪問。即係其實對於嗰班成班立法會議員嚟講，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工程嚟噶嘛？呢個時刻好大嘅宣傳機會啊！嗯，即係如果電視係理論上再拖落去咧，其實對佢嚟講係覺得好著數嘅。係冇錯，我都覺得係咁樣。咁啊嗱。我哋之前我哋分析過咧，依單嘢咧，其實就即係你話中央係咪要用依種方式硬過咧？我哋分析未必係。問題就係咧，林鄭咧就係提供咗呢個方案，就俾中央話俾你聽，我包搞掂，我好打得。咁啊，機會嚟啦！對於呢個同佢一路敵對嘅西環啊，咁啊有機會出手去搞彎佢啦，係咪先？今次我都覺得係西環咧係配合咗，即係咧係。鼓動咗佢下低聽佢話嗰班立法會議員咧，就做一啲嘢就盡量拖延。表面上咧就逢迎合你嘅意見，又幫你做緊嘢，實際上咧就將件事咧就拖長嚟做。第一就攞多啲民意啦，係嘛？係，同埋咧爭取多啲曝光。
冇錯，因為佢哋要喺自己主導之下去拉長個時間，係即係操縱翻喺佢哋自己手啊嘛。係啊，咁啊，因為咧嗱，曾依個曾玉成咧都要講啊，如果依單嘢政府收回嘅話咧，對個管治威信好大打擊。嗱，依個講出咗重點嘅喎。係啦，嗱，佢真係講中咗重點。真係重點嚟㗎，因為如果啊林鄭依單嘢做唔到嘅話咧，絕對係影響到佢嘅管治威信。咁佢同向中央立下嘅軍令狀或者個投名狀啊，咪即係話俾你聽，你搞唔掂咯。哦，原來你都係虛有其表嘅，好打得浪得虛名啫，係咪？咁咪有機會令到佢咧下一屆連任咧就出現有啲困難，或者中央會重新考慮會唔會有第二個更好嘅選擇咧？係咪？甚至乎有管治危機添啦，即係如果佢解決唔到，其實而家佢即係好似佢好似打緊仗咁出兵。佢如果呢一仗打唔贏，佢要被迫收翻咧，其實佢啊係好大危險嘅。佢其實每推一樣嘢都做唔到嘅啦，政府跟住落去。哦，係啊，因為上一次咧，即係佢尤其是施政報告嗰陣時咧，推出好多嗰啲，不過嗰啲就相對係民生少少嘅，就嗰啲都有幾單嘢收翻啦，係咪？好似嗰、那個東西水嗰個方案都收翻啦。嗯。大家即係看看你睇下英國的情況，即係脱歐，自從第一次嗰個方案過唔到之後咧，一路都就係無論你過幾多樣嘢，都係一路都過唔到。係。咁啊，直到去到文翠珊，直情都搞唔掂啦，要下台啦，直情係。係，佢下台就緊噶啦，啊！就問題幾時啫？即係香港嘅特首就唔係我哋直選啦。咁但係佢嗰個政治壓力其實會相當之大嘅，如果佢呢個過通過唔到呢個逃犯條例，哦係啊，因為佢嘅壓力係來自北京啊嘛，北京會睇下你做嘢，喂叫你做少少嘢你都做唔掂，咁渣嘅你，咁咪換人咯係嘛？你做唔掂啊，換第二個做得掂嘅嚟咯係嘛？係，即係而家個問題係即係黑鑊到底要嗱個問題就呢度啦。如果那班建制派立法會議員想拖林鄭後腿，他不可以將那個責任攬在自己身上的嘛。哦，當然啦，如果攬在身上，林鄭就沒事。攬了即刻我在我那裡，那就斬過是我而已，不是斬他的。是。所以他們其實即是要玩得很有技巧，他們很困難的其實。即如果你真的從他的角度去看，即中聯辦要玩東西是困難的。但是你說他會玩，他是玩梗的。你要是做到咧，系林鄭孭曬鑊，而其他人咧只係少少責任，咁依個其實有難度嘅，因為你一定要其實係要所有立法會議員都互相配合啦，好似今次咁樣，哇，營造一個即係咧嗱，反對派就大打出手啦，上到去從來未試過打交，咁呢個建制派咧亦都係採取拖字決，搞咗咁耐都唔過大會啦。點解我認為建制派有心拖延咧？其實陶謹申佢特登喺禮拜二上個禮拜二去開會噶嘛，係咪？咁啊，跟住選咗自己做主席啦。如果當日建制派係一齊去開會嘅話咧，而唔係特登等到禮拜六嘅話咧，當日就選到主席出嚟噶啦。因為你嘅人數遠遠多過佢嘛，係咪啊？你選席一定選到嘅。佢就特登由你啊，特登鬧雙包，就係你23個你自己選，我哋自己又自己選，咁一定選唔到噶。我哋選你又出嚟搞事，你又嚟衝擊我哋啊嘛！咁但係當日23個人開會嘅時候，佢哋坐曬喺度，你哋只要行入去就可以選到主席噶啦。點解上個禮拜二唔做咧？依個係我當時認為係佢哋大家有合謀嘅，即係當然未必係有坐低傾啦。好似頭先你所講啦，問題大家嘅策略都係傾向於大家用一種默契嘅形式去拖死佢，可以再拖落去，係啦，冇錯啦，等件事拖落去。因為其實佢唔可以擺到明係喺度拖噶嘛，即係佢係一定要係我係 progress 緊嘅，我係去緊嘅。係啦，冇錯啦，佢係一定要同人講，喂，我做緊嘢㗎，我冇揸流灘㗎，我真係劈埋去㗎。不過劈埋去需要時間㗎嘛，係咪？可能我行咗3日先去到個地方，去到劈對方，你明唔明啊？咁你唔可以怪我劈唔到人啊嘛。系嘛？嗱，差唔多20分啦，講咗好耐啦。其實分析咗好多。嗱，其實我心底裏都係期望咧，即係如果呢件事咧，即係嚇有建制派嘅配合咧，嚇，即係暗地裏配合啦嚇。咁啊，如果可以拖垮到咧，咁啊，即係對林鄭嚟講咧，絕對係相當之致命嘅。我都期望可以睇到呢樣嘢。
咁係啊，因為咧佢一向都自以為是啫嘛，呢、這個林鄭，我哋都講咗啦，佢嘅禍害一定大過六八九嘅。當年我哋已經講咗呢個女人太危險啦，佢涉政府程序，佢好輕易可以玩死你，係咪？嗯。咁啊，今次咧其實有呢個建制配合咧，我反而覺得咧，過到機會唔大。不過咁，因為聽日咧就唔知道會發生咩事，你知道啦，泛民。即係大家有個默契啫，但係都可能中間唔知道會唔會有兩個內鬼，係啦，嗱，我繼續衝擊。我頭先講嗰種默契咧，其實係一個好薄弱嘅默契嚟嘅啫，即係唔可以真係好似背後坐低開個會嗰種合謀咁咁強烈噶。我肯定嘅，佢哋只係係會出事噶，係啊，係啊，佢哋只係猜測對方想點，而佢哋做一啲嘅配合。如果聽日有一兩個人帶頭衝擊，跟住其他泛民一湧而上又再嚟過咧，咁可以。立法會喂，到時大口狗開，隨時出嚟中叫叫嗰個會議咧交上去大會直接去二讀通過，係嘛？咁樣咧就冇得玩啦，就喺今個會期內咧就搞掂啦。咁其實係有咁嘅情況出現嘅，我都擔心嘅。係，即係有好難，真係太長啦。嗱，我哋聽日再睇下個情況，又再補充個分析啦，好唔好啊？呢關於呢樣嘢講到呢度啦。好，咁呢節係咁多，好，拜拜。好，呢度停啦。